咁今次嚟法國同啲 designer 交流，其實都好大得着啦。咁因為都聽咗咁多個 designer 佢哋嘅分享咧，其實我哋都見到佢有好多唔同嘅 topic。咁包括工業設計啦、汽車設計啦，亦都有啲係講緊一啲可能人權嘅或者係環保嘅。咁呢一啲其實我哋喺香港作為 designer 都未必有一啲咁豐富嘅 topic 可以見到。咁同 designer溝通完之後，我哋作為 designer 其實都開闊咗眼界啦，因為好多佢哋關於一啲 local 嘅議題，譬如漁民嘅對於環境嘅破壞啊，咁點樣可以做得好啲啊？作為 designer 喺有一個 impact 喺入邊。咁我哋作為 designer，除咗處理一啲美觀啊或者功能嘅時候咧，其實都可以諗多啲關於一啲議題性嘅嘢，咁幫到呢個世界去做得更好咯。咁今次嘅 trip 嚟到巴黎啦，咁其實見到好多好似博物館啊或者 M&O 嘅現場，其實佢哋嘅美感同埋對於藝術啊手工藝嘅追求咧，其實都係一個好高嘅水平嚟嘅。咁同埋我哋香港而家一啲比較快商業社會，再加埋一啲 AI 嘅影響之下咧，其實呢一樣嘢嘅平衡，如果我哋可以都同樣做得到嘅話咧，對我哋嘅設計都會好大嘅幫助。